盆水，可除妖，可除魔。女巫獵人，祝你哋好運。來揾盆水，可除妖，可除魔。斬妖女警惡懲奸，就用潑水破綻，讓妖魔消散。斬妖女警惡懲奸，未折返。今次除咗係為大巫師效力之外，仲係我同 L 呢條女妖嘅私人恩怨。女妖狠心施出魔咒，使心胸變鐵石，兒童欲做相當不同，無謂詐帝喊兩聲。仲有唔止我一個㗎，你出嚟啦！出嚟同大家講佢當日喺學校對你做咗啲乜嘢，當你仲係隻獅子仔嘅時候，係點樣綁架你？這膽小獅子心有餘悸，也要去伏魔。從前受盡罪過女妖，靈慾大過咗，難直視面對心底痛楚。唔係啊，唔係咁樣噶，夫人啊，好唔該你制止佢哋啦，再咁落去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哦，我估 Elphaba 佢自己應該搞得掂嘅。但係我真係有啲嘢諗唔明噶，夫人 Nesteros 同嗰場龍捲風。哦，我諗佢都係時候噶啦。真係？定係你？聽住啊，妹妹，就算俾你每日扮到成隻雀咁樣做你嘅好女巫，呃到晒全奧之國嘅人民咁又點啊？你自己心知肚明啦，根本由一開始你就想要呢樣嘢，而家咪恨到咯。所以麻煩你微笑揮手，然後同我收聲。女巫獵人，祝你哋好運！殺咗佢！殺死個巫婆！斬妖女警惡懲奸。